走我啦，佢走我啦。犀利啊！我影緊啲咩啊？咁唔關我事㗎喎。你嗰啲咩啦？女婿啊，女咧？女嘅普通科，咁冇辦法，你有啲書就未讀醫生話，啲書未讀醫生。咁同你慳翻都唔得，剝計佢啦，幾廿萬你得唔得？貴嘅大佬，幾廿萬啫嘛，廿幾皮啫嘛。有幾皮幾乜？心反啊，同佢心反啊。係啊。哦，你咁長命都要咁啊！依家佢話未到呢個時候。咁你未到仲點先得乜嘢？你偷我就咪偷價，到得一死啦！咁你仲係咪咁嘅價錢㗎啦？你大個你把聲嚟講唔代表佢身體好喎。我都打啦，我一聲打咁聲打，身體唔好你大聲夠氣啊！佢第二樣唔得啊嘛。咪就係嗱，好似而家大聲聲咁啊，其實咧。入邊已經壞晒，啲壞晒入邊。呢度一班，呢度一班，扯冇用啦我哋。全部有啊，喂，係啊，3000幾人啊。咁啊係咯，我哋都俾嘅喎。哦，我蒸一蒸佢會有啊？唔使有，真係唔使有。真係唔使有，辦法啦。應該係大家要兩個都辦法㗎啦。或者咧，你就要搞㗎啦。影咗度，即係影相嚴肅咗好多啊！嚇？影緊 video 啊嘛，你哋中意講嘢啦。一齊咧，我就走去搞，唔使理我。一齊嗰件事㗎啦。喂，望下先得㗎。俾下面。我喺家人掟咗嗰啲人靈芝啊！係啊，你可以講嘢。係咯，嗰兩人咧幾件事。你又嚟？攞咗啲。係嘛？嚟。阿炳哥，阿富哥，咩啊？咩咁珍貴啊？啱 Sir， 呢個係 video 嚟嘅。今日我哋有大火㗎。你哋繼續講嘢啦。你唔好講，你唔好立亂講嘢啊！做證㗎。係啊。你使唔使舉咁高啊？影緊 video 咧又舉錢。
自動贊啦。嚇，係咪兄？我哋幾多？我哋50號啊？差唔多啦。Kevin 諗就真係50後啦。年年都50啊！啊？呢40後啊？40後啊？咩40後？40後。30後啊！30後嘅差唔多。30後我哋都60後啦，30後啦，係嘛？你自己鏡頭幾低都唔講。頭先嘅不縮冇所謂啊，我影 video 啫嘛。你係邊位啊？冇所謂。你係邊位啊？好啦，咪先。仲天標同佢，你係邊位啊？仲天標問佢，你係乜歌啊？啊，咁都得。仲天標喺佢屋企食飯咧，咁你食飯打麻雀唔打 N 字。有都係咁樣嘅。我乜認唔到？咁認唔到個樣，我印咗係。印啊，認唔到。我認唔到。我見我認唔到。我認到你。我見到啦。做乜聲出嚟啊？係啊。呢個係正確。1 2 3 OK。